以為做大人就係翻工咯，原來係有咁多細節位要處理。唔知點解突然間有一日係突然之間角色就調轉咗啦。你又會瞓撚咗啊！會，而我就學習嘅一樣嘢就係點樣用自己陪伴自己啊！歡迎大家嚟到小題大眾。都近排成日聽人講嘅就係初級成年人啊。通常我都係喺賽度見啲人話，作為一個初級大人要點樣適應啊，求救咯，或者係啦，有個 phrase 噶嘛，成人指南咁樣嘅嘢。Adulting Hong Kong 上年嘅事咯，上年嘅事係啊，我記得我同你都係嗰陣覺得哇！呢個 page 好正啊，好正，好實用啊！嗰陣睇到哇，如果我哋後生啲嗰陣有呢啲 page，咁就好啦，即係行少啲冤枉路嘛，行少好多，冇錯。問大家問題先啦，我哋問大家問題先咯。問下啲觀眾就係你覺得自己係初級大人定高級大人？留言話俾佢知，你覺得你係邊一個？咁你覺得咧？你覺得我覺得自己啊，係啊，應該差唔多係一個高級大人嘅完全體㗎啦。即係可能之前仲覺得可能都60-70% 啦，即係仲係過渡緊啦。而家我覺得都基本上好難再稱呼自己做初級大人，會俾人恥笑，我覺得會。即係你已經係自覺係經歷過同埋感受過作為乜嘢係初級大人呢樣嘢咯。係啦，係有咩感覺嘅咧？成為初級大人嘅時候，最初一定係覺得好 free 咯，即係覺得我終於可以唔使受到屋企任何束縛啦。自以為可以擺脫屋企嘅一啲控制或者保護啦，咩都好啦，即係兩樣都有嘅。我覺得即係有啲事我自以為可以處理得好過我嘅父母，或者好過我嘅長輩。但係發現唔係咯。因為我成日會諗嘅就係初級大人呢個字，即係我做 research 我都揾唔到係邊度嚟啊！即係佢冇一個好實在嘅引經據典，係純粹係。維基揾過未啊？維基我未咯，因為而家有 AI 啦嘛，我直接問 AI 問佢個典故係啲咩，佢都。冇，佢就話冇啊！有一排就係吹，有人開始咁樣講呢個 memes 好似一個 memes 嘅，係好突然間彈出嚟嘅。可唔可以認咗佢啊？即係可唔可以？即係邊個講師可唔可以話俾佢知？我哋都好想知啊！係咯，認咗佢啊！譬如好好奇佢出處啊！即係點解會有呢樣嘢出現？初級大人呢個物種其實唔係依家先有噶嘛？係啊，絕對係啊！即係以前可能70-80年代都有噶嘛？即係實會有由青少年去到大人呢個階段。直至有位科學家為佢命名，照叫初級大人啊！就想知嗰係邊個？咁啊，做過啲咩實驗我都想知道。因為你成年，你18歲就成年㗎啦嘛。但係你18歲成年，即係你中學畢業或者啱啱入大學，你唔會叫自己初級大人嘅。唔會，絕對唔會。通常都係你真係正式踏新社會，開始稱呼自己做初級大人。即係我覺得同以前唔同嘅。以前我哋啲即係咪好興？我哋有啲父母啊、阿嫲嗰啲咧，其實16-17歲就結婚㗎啦嘛。好獨立添，可能生埋添㗎啦嘛。因為佢哋，我覺得佢哋係比較早接觸社會。比較早係要可能離開屋企去可能賺錢啊咁樣，咁變相佢哋好快會接觸到一啲好 mature 嘅嘢。係咁，但係我哋而家唔係嘛，即係你有好多人幸福啲嘅，可能真係要去到大學畢業，有啲係讀埋即係個 master 先至出嚟做嘢，再讀埋 PhD，係啦，先接觸社會嘅，甚至再讀多個 degree，係啊，甚至一路都唔知啦嚇。咁所以同以前有啲唔同咯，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咧，我覺得係以前可能冇分得咁細啊，但係我覺得以前主要係講個心智上，人生經歷上邊咯，我覺得係啊，但係冇好具體有一個 terms 叫乜乜咁樣咯。我覺得佢好似一個過渡期，即係由你係咯，有㗎，我記得以前啲人點樣形容呢啲大人咧？初級大人，呢個僆仔嚟㗎，咁即係我乳臭未乾。唔係呢個太古代啦，即係譬如我以前出嚟做嗰啲 part time 10零歲嗰陣咧，即係未到20啦。佢話呢個僆仔嚟㗎，幫我睇住咁樣，即係佢哋會用僆仔、僆妹，有啲親切啲就會用細佬啊、阿妹啊咁樣，成日都係姐姐會阿妹你咩啊，咁嗰啲就應該其實佢心目中咧可能都覺得你未係一個大人嘅。OK，係啦，但係就冇呢個咁正式嘅 term 出咗嚟咯。對於我嚟講，即係我自己喺社會都6年啦，即係其實我對於呢個身份其實都算係後知後覺啲嘅，即係我依家先去諗我係咪一個初級大人，或者我諗翻就係好似咧，你畢咗業出嚟，其實你就要揾工做嘢㗎，跟住咁你翻工咁你都叫做唔好話制服啦，你都要着起件衫，跟住之後你就要翻工做你嗰個職業。譬如我之前做社工咁唔使着 suit 嘅，但係你都要喺學校做，你都要着。而家都係社工啊？我以前喺學校做社工嘅時候，即係着得 formal 啲啦，即係嗰種感覺就好似我着咗件衫，嗰個職業嘅衫，但係其實我未完全 ready，我喺度做啲咩，我都仲係嗰個自我嗰個，好似翻入 intern 咁咯。個外殼係一個大人，但係個內在都仲係，我唔係話佢仲係小朋友，只不過佢未同步到同我嘅外在。
我估初級大人係咪有呢一種嘅唔協調咧？係㗎，佢唔協調咧，我覺得你講咗樣嘢好啱啊，因為佢而家係被逼好似係要融入嗰個大人圈啊嘛，咁所以佢只能夠喺裝扮上、言行上睇下可唔可以靠近啲佢哋啦，或者去融入佢哋啦。但係其實佢哋心入邊諗嘢同埋經歷過嘅嘢咧，係完全大家係冇共鳴啊。係啊，唔會有任何嘅一啲即係相似嘅嘢啊。係啊，可能會甚至會成日想挑戰啲大人。咁係咪真係整頓職場啊？你係有少少似，但係可能有啲係對內嘅 challenge 自己屋企人啊，或者身邊啲兄弟姊妹對於某啲嘢嘅做法咯。我覺得呢個係初級大人喺外表上同埋心理上係點解會同啲高級大人會排斥啲或者咁唔夾嘅位咯。嗱，我自己覺得我依家都仲係初級成年人。係，因為點解我會咁覺得咧？對於屋企嗰樣嘢，即係你細個咧，你 make decision 啊，或者屋企嗰啲嘢咧，你可以唔使理噶嘛。係啊，阿爸阿媽你提供個人得啦嘛。係啊，你參與就得噶啦嘛。係咯。初級成年人咧就係原來你大個咗啦，即係仲係要靠自己爸爸媽媽喺屋企層面嘅嘢，佢哋都係 make decision，我都唔理嘅。係，即係喺職場上咪叫卸膊咯。如果你當屋企係一個職場，我係咯。係咯，你比喻咪卸膊咯。係啊，所以唔卸膊嗰啲咪升個職咯。係啦，你攞晒啲嚟做咪大啲機會，或者你個責任重啲咯。即係。係啊，但係你又冇得真係完全唔理喎，即係嗰種唔理係唔係好似以前讀緊小學、中學嗰種，你真係唔使理你啊嘛。係。只不過你嗰種唔理就係佢真係開始要理你，但係你又唔係好想理，又唔知點樣理。OK，又或者阿爸阿媽都仲覺得你係細個，所以唔俾你理。係，我都經歷過呢段時間。係嘛？係啊。係點樣嗰陣時？就係好似咁講咯，即係佢覺得你有啲責任要剔啦。但係你可能淨係負責，舉個例，譬如你出錢，譬如你出時間，但係大致個方向咧，你都係冇得決定嘅。即係你都係要跟住佢哋個喜好行嘅。OK。但係唔知點解突然間有一日咧，係突然之間，個角色就調轉咗啦。哦，係㗎，呢一日都嚟得好突然。跟住就會同佢講，大個仔啦，係啊，你要點啦。係。但係你冇教我要點做，空降。你要識諗啦。空降啊。係啊，通常都會係有啲咁嘅情況出現，所以就會出現嗰種好混亂啊。係啊。我應該點做咧？係啊。跟住就有時想逃避咯。係啦，我以為做大人就係俾家用咯，大人就係返工咯。原來係有咁多細節位要處理。屋企嘅嘢就佢唔會同你講幾時殺到埋嚟咯。突然間有一日，你會見到即係兩老咧，唔知點解老咗好多。係啊，即係時間上其實差唔多，都係咁過嘅啫。係啊。但係嗰個觀察咧，係會見到佢，點解好似老得咁快？跟住呢一個初級成年人嘅身份嘅轉變，就唔知點樣形容嘅心情上面湧現出嚟啊！會係我諗係會有啲不安啦，太多未知突發嘅事，唔係咁相信自己嘅能力會處理得到，即係仲會好享受被保護或者係唔使煩嗰個階段嘅自己。就係嗰個初級成年人。係啦，其實嗰段時間係幾舒服嘅，因為第一你又有經濟獨立咗啦，你又可以大聲就話啲錢我自己賺翻嚟嘅，即係我自己點用啦，你唔好理我啦咁樣，我有俾錢你咪得咯咁樣，即係你會享受過呢段好短暫嘅事。近排我覺得自己真係成為一個高級大人咧，就係我需要處理一啲可能我父母嘅一啲健康嘅問題，唔係啲好嚴重嘅。但係譬如 keep 住要食藥，keep 住覆診，跟住你要擔當個角色就係。你要提佢啦，你要俾錢啦，即係操心嘅要幫佢哋。跟住之後可能要做唔同嘅 research 啦，跟住亦都要留意佢啦，觀察佢啦。平時大家唔係好講嘢㗎嘛，即係你要可能打多咗電話或者佢打俾你要即刻聽啦。係啊。因為我試過我有一段好短嘅時間落去，我阿媽就入咗幾次急症啦。咁嗰段時間其實即係一聽個電話就一定要聽㗎嘛，即係你冇得 miss 㗎嘛。以前會覺得打你一定係講埋啲無謂嘢啊，得閒先覆佢啊，再講啦。而家唔係噶嘛，而家你每個電話你都要聽噶嘛。咁我覺得係多咗呢啲嘢之後咧，我會發現哇，真係超級唔容易。都有過呢個經歷嘅，即係冇可能咁入急症咁嚴重啫。即係就係當佢哋病，即係好似調翻轉，即係細個就係佢會你吟沉你啊，唔好做呢樣嘢，你小心啲啊！你而家病緊，你唔好再咁樣啦。依家係調翻轉，變咗佢好似個細路仔咁樣，你即係你大個咗，或者可能大家接觸嘅嘢唔同，你知道你有病啦咁。邊個嘅處理方法係 suppose 係會最有效？係啦，就唔好喺度話慳錢，跟住就喺度拗。
咁但係佢哋嘅 mindset 就係，唉唔緊要啦，冇事嘅，點樣睇都得。即係但係你又好想肥佢啦，好想肥佢，但係就忍住，跟住就臨即係處理咗佢身體狀況先。即係呢啲位就變咗好似同以前細個調轉咗個色。重點我哋講咗個係咩啊？其實會唔會就係初級變高級就係嗰個依賴性由你本身係依賴人嗰個變成係已經有人去依賴你？我唔知係咪有人依賴我，但係我要開始主動將呢樣嘢去 take up。你不能夠不嚟咯，自己個心同自己講，你不能夠不嚟。係，絕對係由初級變高級，個分別就係嗰個主動性。對於你身邊嘅嘢嗰種，你要去主動去關心，你主動去 sense 一啲，或者你要觀察到一啲嘢。母親節啊、父親節啊，早啲 book 位食飯啊嗰啲啊，反而呢幾年少咗嘅。OK，係啦，呢幾年我做嘢忙，一嚟啦，二嚟又自己一住咗咧，即係其實好矛盾㗎。一方面開始比較 detach from 你個 family， 另一方面你又會覺得有啲 guilty， 好似冇乜點翻去咁。但係又有一方面就係平時生活都真係其實好攰，背完啦，跟住又諗啦，跟住又開始有一個 loop 啦，又開始有少少 guilty 啦。我依家自己嘅 position 就係我老實講係比較 detach， 但係咧，如果屋企有啲乜嘢事務啊，要真係要 involve 要 make decision 咧，呢啲我就會 take up 翻嚟做咯。係啊，即係屋企啲居住問題啊，嗰啲即係咁，我覺得你已經可以稱得上係高級大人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名分係可能你未好想承認呢件事，有啲重，可能我都仲想有少少叛逆或者任性嘅時候啊。咁都可以嘅，冇問題嘅，係啊。因為我自己需要去照顧屋企嗰啲嘢啦，即係我自己做起上嚟我都吃力，我都有即係可能沮喪啊，或者覺得點解係我啊？即係我其他嘅家庭成員，如果喺度就好啦咁咯，即係正常都會有嘅。對於呢件事係覺得有時會有一種叫做成就感啊，成就感，即係覺得開始變成身邊嘅人一個可以信賴嘅對象，其實會有少少成就感嘅，可以肯定到自己自我嘅一樣嘢咯。係啊，即係唔知點講，你希望你有機會感受到，唔容易嘅呢個角色其實要做翻。點解有啲人成日都話，我真係生下小朋友先明白父母咁樣咯？因為我覺得初一成年人其實應該分好多 part，簡單啲、淺層啲就係，如果你出嚟租屋，你要你要買啲咩啦，係啦，買啲咩日常用品啊，點樣去揾一個好嘅租盤啊？冷氣幾耐要洗一次啊？係啊，跟住可能交稅啦，係漏水點搞啊？係啦，水電煤啊，或者廁所塞咗點算啊？係啲燈跳咗就點搞？即係。呢啲就比較簡單啲，高級大人就可能要諗埋就係鄰里關係啊，即係要諗下自己做嘅會唔會阻到啲鄰居啊，即係要尊重翻對方嗰個空間啊，呢一啲咯。其實我覺得你係一個披住一個初級大人外殼嘅，但係你係邁向緊高級大人嘅人。我想繼續披住咯。其實我覺得係可以嘅，因為好多時候我覺得我哋翻到一個好舒服嘅空間啦，譬如係屋企，自己屋企又好，去翻父母屋企又好，其實都係一個初級大人，甚至即係佢哋都唔係當你大人看待嘅。係㗎，佢哋唔當啊。係啊，佢哋仲話你唔好搞啦，你唞啦，我呢啲我執啦，我洗碗啦，我搞啦。係。總之我會翻去食飯，我就會嗌一定係我洗碗啦，我自己要求嘅。OK。係，但係有時真係攰得滯咧，瞓咗喺個梳化度，一瞓醒洗完啦。係。即係嗰種你又會頂瞓撚咗會嗰種感受咯。明嘅，係啊。因為你洗過碗啊嘛，你洗過你又知幾辛苦啊嘛，同幾煩咯。係啊，幾麻煩啊嘛。咁你見到佢煮完飯，佢仲要買埋餸，係啦，仲要洗埋。跟住，但係佢就完全都係叫你你坐啦咁啊！其實你知道嗰個辛苦。係啊，仲要煮嘢都係嘅，即係自己開始識煮嘢或者煮嗰啲嘢俾一大班 friend。自己平時煮垃圾，跟住翻到去咧就六餸一湯咁樣，乜都有，有雞有菜有剩咁樣。你會知道個廚房幾熱咯。係啊，係冇錯。嗰種大汗搭細汗咧，其實真係好攰。所以學識體諒對方或者叫做感激對方嘅付出，我諗都係成為高級大人嘅其中一個關鍵。初級先啦，繼續留喺初級度細味嗰陣先咯。跟住朋友咧，朋友我諗我哋上一集都講過，其實都同最佳損友我哋上一集其實都有啲似嘅應該。高級成年人，我覺得普遍就係會係覺得朋友係可以隨傳隨到咯。即係仲好似以前咁。即係當然自己都係啦，即係朋友一叫我就一定出嚟㗎啦，我一定要排除萬難。咁我覺得呢個係其實幾可愛嘅呢件事，我都曾經有段時間係咁。好呢個咩啊？叫比較好熱血咯，單純啲咯，係啊，冇咁多計算，即係冇咁多各方面嘅顧慮要考慮。係如果去到慢慢大個啲咧，顧慮嘅嘢多咗，
跟住開心嘅係少咗，係啦，即係大家可能會變咗多咗啲顧忌啦，多咗啲煩惱啦咁樣。即係你見到啲嘢買咯，佢反正出糧啦嚟緊。係啊，而家又有份工嘅咩啊？同埋好多嘢係變咗係好似有個加成有光環喺度咯，即係好似你咁講食咗無敵星星。哦，係㗎，係啊，好多嘢都理所當然覺得好容易嘅，即係個世界好似都會好幫你好多嘢。調翻轉嚟，啱啱係個社會對自己啊，自己望翻個社會就會，雖然係初級成年人啦，但係你接觸到嘅世界佢就係公海㗎啦嘛。即係有高級有特級，咁樣，咁你會見到開始，你會感受到嗰個社會嘅規則啊。即係好似見住25歲就要點，30歲就要結婚，之後要買樓，即係要生仔。褪後翻3-4年睇嗰陣時候，我見住呢個社會規範嘅時候，其實都有啲壓力嘅。你有冇試過呢種？我冇啊！我覺得我嗰陣畢業出嚟做嘢咧，大家都好諗法都好似，即係應該係難聽咁講，就係大家都冇乜諗法。睇落去好似個個都好積極咁咯，個目標都好似一樣咁咯。但係冇你問佢點解要咁做啊？唔知啊，係啊，即係好多人都係咁。咁我嗰陣都係，係咁噶啦，個個都咁做噶啦，咁所以咪做咯。即係冇特別諗應該要點樣行啦。係啊，先啊。反而我覺得咧，爭幾年嗰啲咧，即係我同你爭幾年。係啊，我發覺你哋反而有諗法多過我哋咯。即係我嗰陣嗰個時代啲人，即係我覺得我嘅20歲、21、2歲同你哋嘅21、2歲甚至26、7歲都好唔同咯，我感覺。係啊，咁但係我又有少少調翻轉嘅，我覺得我嗰個叛逆嗰個嘅自己係越大先越出嘅。我都係喎，可能就係因為封印得自己太耐，都可能係太枷鎖住好多應該，即外界應該自己要點做。係啊，你根本就你都冇經歷嗰個變化，即係你冇由細路仔變成初級，再做高級嗰個變化。即係你好多嘢都係。人哋話俾你知應該咁。係，我純粹就係好似讀緊書教科書，叫你做啲咩你就跟住做。係啊，咯。咁你做到啱 marking scheme 你咪 good 咯。係啊。你離咗題咪 bad 咯。係啊。就俾人鬧咯。應該保持嘅開心嗰一面或者叫做仲係好細路仔嗰一面，我都會有得佢存在嘅。我覺得需要㗎。係啦。需要，如果唔係嘅話，個人即係俗啲就係咩？要鳩咯。鳩係啊。係啊，要鳩咯。但係認真嘅時候都要好認真啦。係。我諗。你講呢個 point，我諗起就係，即係一個初級成年人嘅演變啊！即係其實雖然初級成年人係一個 term 啦，但係我覺得入邊都有分一個階段。係，當你越向前行咧，其實你做人係你越識得將啲嘢分得開啊！鳩時鳩，認真時認真，唔係你做緊嘢又鳩，但係要你鳩嘅時候就認真到撲街，跟住你又唔知做乜撚嘢，搞串晒個 party 嗰啲咧，即係分唔到啊！佢唔識轉換個狀態啊！我覺得越行越前。應該係要分得清楚自己唔同嘅面向，保持到一個彈性。冇錯，你可以喺需要你去擔當咩角色嘅時候，你做翻嗰個角色。係啊，同埋有啲説話，我覺得或者有啲行為做嗰個 timing 係好緊要嘅。本身個話語權或者嗰件事嘅焦點係應該喺個人度嘅，但係有時會唔小心搶咗人哋嘅焦點，或者唔覺意分享咗自己好想分享自己嘅嘢嗰一面，即係唔識分裝閒啊，類似係咁樣嘅意思啊，係啊，有時沉默都係一種表態嚟㗎嘛，即係唔回應都係一種回應，唔回應係冇錯，係啊，OK，所以唔係所有嘢都係你大聲講出嚟嘅，你就有道理，或者大聲講出嚟就係表達緊自我嘅，係啊，所以你啱啱講沉默呢樣嘢就係初級成年人都要學識得。沉默同唔回應，其實嗰種嘅尊重。考下你嗰個知識，沉默是金。下一句係咩啊？係咪新奇士橙？冇錯，100分。OK，係啦，啱啊嘛。係啊，學識沉默啊，真係。或者學識應對沉默。即係當對方沉默嘅時候，但係好難跨越嘅。有時候我覺得嗰個多數人如果係喺一個好局促、好安靜嘅環境，佢就忍唔住講嘢㗎啦。係，你忍唔住亂講嘢咯，會。係咪啊？我哋而家試下整1分鐘啦。咁就冇啦。即係所以你咪學你咁講，就係有時係要嗰個接受自己有孤獨嗰一面，即係面對孤獨、面對安靜嗰一面咯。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大嘅分野嚟嘅。係啊，點樣喺安靜或者孤獨嘅狀態下，你仲係好自然啦。係。仲係唔需要特登去表演緊自己啦。係啊，我覺得有時咧，我後生啲嗰陣咧，好似做每一樣嘢都好似表演緊咁，即係要人哋睇得到。
係啊，所有嘢都係想人知，想人哋關注。哎呀，我分手啦，或者我點點，我要話晒俾全世界知，擺上 story，擺晒上所有公海。我依家每一日屙屎啦、刷牙啦，係啊係，每一日都係 set lock 嚟嘅，每一日都係 set lock 嚟嘅，強迫人哋睇你嘅 set lock。後生嗰陣有呢個傾向嘅，而家變咗好似好多時候係真係消化完攞出嚟咯，處理咗先講咁樣。接受即係學你話齋，就係你要自己一個人面對嗰種嘅孤獨嘅感覺。要㗎。即係講到好似好體化晒，係就係你嚟係自己一個，死係自己一個啊嘛。其實係㗎，係咪啊？係啊，即係雖然人係群體生活嚟嘅，但係不論你被逼啊，定係你自願都好啦，你總會有一日你係其實你追唔上個主流或者呢個社會嘅步伐，你係被逼，你係要自己面對所有嘢。我依家都有面對呢種狀態，即係即係自己一個住啦，跟住你始終一定會有自己一個人嘅時間嘅，即係就算開心過後出去同班 friend 開心過後，翻到屋企你夜闌人靜嘅時候，即係就算有寵物啊貓啊嗰啲都好，你都係感受到自己一個人類面對四埲牆嘅時候。近排我就學習嘅一樣嘢就係點樣用自己陪伴自己啊！哇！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講多少少聽下。即係用一個物理嘅條件去睇，就係我係的覺得我自己一個人喺間屋度。係啦，仲有嗰隻貓喺度叫。咩叫陪伴自己？就係我會可能睇書啦、睇劇啦。其實佢係會勾起到你或者刺激到你某啲嘅思想嘅時候，自己喺度思考或者係去反思一啲過往嘅生活。可唔可以係話取悅自己咧？開始識得。我唔知係咪叫取悅喎，即係 please 自己、善待自己咁樣。善待咯，善待咯。即係以前可能係好需要人回應，或者好希望你嘅做嘅嘢係即係好似有人睇到咁樣啦，或者好想有個人喺隔離。係啦，同佢分享，即係有所有嘢都係同佢分享，或者分擔咁樣啦。係啦。而家變咗又自己去揾方法去善待自己咯。而都需要，我覺得呢樣嘢，而呢樣嘢幾好喎。我定義唔到好定唔好啦，係啦，即係但係呢樣嘢的確真係，如果你喺一個群體嘅時候，其實你唔會有呢個空間或者呢個諗法去做呢樣嘢。赤裸裸地，好真實嘅，係㗎，咁樣去諗翻多啲自己其實係咩一回事咯。係啊，咁當然好多時候都冇結論嘅，嗰個孤獨嘅感覺係必然存在，而係你要想辦法並存咯，係啊，並存咯。即係我開始明咧，即係啲人拍拖話有啲時間真係要自己一個。我開始明呢樣嘢，因為你識得珍惜自己嘅時間，你識得對自己好，你先知道點樣係為之對人好嘛。你有個對比啊嘛，我自己覺得係。我唔知啦，我未去到再下一個階段。即係我覺得係一個真係到你真正成為高級大人嘅時候咧，我覺得有一樣嘢幾明顯嘅，就係頭先你講我依然有呢個孤獨感，我依然又唔開心，依然有情緒，會有好多嘅一啲諗法。但係呢一啲嘅諗法雖然冇消散，或者呢啲情緒可能仲喺度，但係我仍然可以帶住你啲情緒去繼續我做我要做嘅嘢，而唔係好似小朋友發脾氣咁，我抌低晒啲嘢地下，一走了之。跟住扭計，有人幫有人抱。我覺得呢個就係生活啦。你無論你點樣發展你嘅友情啊，你嘅家庭都好，咁你都 guarantee 唔到佢哋係會一路陪住你噶嘛。係啊，你只有自己嘅軀體、自己嘅靈魂係會同自己一齊。咁所以好多嘢，我覺得都係要去學習、去嘗試去點樣解決咯。但係唔好逼自己咯，即係唔好逼自己，唔好逼自己話我而家已經幾多歲啦，或者跟住我就要孤獨。係啦，或者我要學，我要點點點，我一定要點點點咁樣。可以俾少少小朋友嗰個自己係出現多啲。係啊，即係嗰個時機嚟到啦，咁咪煮到埋嚟就食啦。當係一種實驗嘅心情咯，我覺得。都係嘅。係啊，咩都試下今次唔 work 喎，咁咪唔好包拗頸咯。聽阿爸阿媽講，聽啲長輩講好啲嘅，咁咪聽咯。雖然我諗好多啱啱做大人嘅朋友啦，都唔聽媽媽嘅話嘅，淨係想要個聽話嘅媽媽。呢句 OK 喎，係啊，係想要聽話嘅媽媽。係啊，只係想要一個聽話嘅媽媽。咁可能媽媽嗰陣時都淨係想要一個聽話嘅仔女。咁但係有時真係老實咁講，即係有啲嘢唔逼得嘅，冇得揀嚟嘅。順住嗰個勢去做，係冇錯，係啊。
講到最尾諗起一個短 clip 啊，《風再起時》啊，有套戲入邊有梁朝偉個角色，我哋都係第一次做人啦，邊計得咁多啊，盡力做咪得咯，即係我會諗起呢樣嘢咯。都係放過人同埋放過自己嘅一個説法或者一個做法嚟嘅，我覺得係。所以係咯，有呢一個標籤出現，學你話齋，其實真係反映到呢個時代嘅人某一種嘅不安、焦慮感。或者需要一啲安全感，都辛苦嘅，都真係辛苦嘅，即係好難用翻以前，唔好話用無知幸福㗎嘛，即係無知係幸福㗎嘛，真係好難比較以前年代同依家年代嘅初級成年人邊個辛苦啲，各有各辛苦咯。係，因為就算真係物質豐厚咗，其實物質豐厚咗都有物質豐厚咗嘅唔好處，我覺得。絕對係。又唔使比較咯，咁遲啲先識咪遲啲先識咯，最緊要識咯。總之記住身邊一定會有人係可以喺你需要嘅時候幫到你，同埋俾到啲意見啊、經驗你咯。即係只要你夠膽去開口問，係咯。即係有啲咩唔識，有啲咩感受、難受咩都好，咪揾啲 friend 身邊嘅人，或者留下言啊，圍下爐咯，圍下爐咯。即係未必對件事實際有幫助，但係照顧咗自己先，善待咗自己先。我覺得初級成年人，你講得好好，一個總結就係善待自己。係啊。先處理心情後處理事情嗰啲嘢啊嘛，變咗 counseling 嘅，係啊，即係成日都聽人講，好毒雞湯啊！即係當我細個真係我有情緒，又有啲人同我講嗱，先處理心情後處理事，但係都真係嘅。呢個係真嘅，呢個都真係嘅。憤怒嘅時候唔好做決定，係有情緒嘅時候唔好做回應咁樣。係啦，恭喜大家可以，恭喜大家！即係如果你聽到呢一個我哋呢一集，恭喜大家成為初級成年人。係啊，即係起碼俾你知道係有人同你哋一樣嘅。係啦。好多人都係咁樣，好多人都係咁陪住你哋咩都好，係咯，咁啊，係咯，今集係咁多先咯，like 我哋嘅片 ，subscribe YouTube， 好 follow 我哋嘅 IG 各大 podcast channel， 同埋留言成為 One 大 caption 啊，冇錯，好，下集見，拜。